嗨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大家繼續睇我 Stephen Van 玩魔力寶貝嘅。咁咧嗱，呢集咧嚟到咧去打雪山嘅。雪山升咩咧？就係、其實咧可以34咧升到去45咧嘅一個地方嚟嘅。咁如果任乜嘅話咧，就係、要36咧先可以飛雪山嘅。咁啊嗱，都係一如以往啦。咁我都係一個護士同兩個自養師過嚟升寵嘅。咁咧嗱，佢咧呢度雪山咧就大概有20幾層，但係佢每一層咧個迷宮都唔算好大。咁佢其實咧就一層咧，如果唔係瘋狂嘅雨怪嘅話咧，基本上咧係可以好快咁打完。即係好快就已經渡過咗一層。咁啊嗱，頂層咧就應該頂層去到2400嘅啫。咁啊，所以咧而家已經可以開得蝦爆嘅。咁啊，都係啦，因果報應啦，狂因果報應。咁咧原來咧佢之前咧嗰個版本咧係用嗰個容量係比較大嘅。所以比較甩機，咁而家個版本更新咗之後啦，咁啊甩機嘅情況咧就大大改善咗。咁啊，如果拍片嘅話就方便好多啦。咁雪山練功啦，不外乎都係個地獄妖犬啊，同埋一個喪屍嗱，見到啦，地獄妖犬。地獄妖犬同喪屍嘅啫，其實咧就得呢兩種怪，一個係風屬，一個係水屬。主要都係用風地精嘅啦，如果我練嘅話就，即係其實都係防嘅喪屍嘅啫。如果你話妖犬嘅攻擊咧，就唔係話太過強，同埋容易殺，佢比較薄皮。因為嗱45呢啦，咁45呢就已經可以離開啦，跟住就可以去換個第二個地方，可以換地方，咁就打埋一場啦。哇！真係有錢啊！好啦，咁雪山嘅解說呢就到此為止啦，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